3號強風信號生效，日間改發更高信號機會唔大。各位，3號強風信號仍然生效。天文台喺清晨5點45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下晝1點，熱帶風暴海馬集結喺本港西南偏南大約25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或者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14公里，會移向廣東西部沿岸。天文台話，今日日間考慮改發更高熱帶氣旋警告信號嘅機會唔大。海馬朝早增強為熱帶風暴，並逐漸接近本港，帶嚟狂風驟雨。上晝10點半左右，司徒拔道1號友邦大廈附近有樹木倒冧，壓中一架私家車。尾隨嘅貨車司機話：意外嚟得突然。私家車上嘅人受驚送院。天文台話：日間改發更高信號機會唔大。預計我哋今日咧就普遍都會吹強風，離岸同高地咧會吹烈風㗎。咁而佢嘅雨帶亦都為我哋帶來咧狂風大雨㗎。咁除非海馬嘅強度明顯變化同埋路徑咧有明顯出現嘅變化，我哋預計咧今日需要改發更高熱帶氣旋信號嘅機會咧係不大嘅。天文台預料聽日仍然有狂風大驟雨，之後1、2日雨勢減弱。嚟香港旅行遇上打風，有旅客話唔介意。挺好，我覺得比出太陽好，這樣挺涼快的嘛。今次係天文台今年首次發出嘅3號強風信號。天文台早前預計過，今年有6至9個熱帶氣旋吹襲本港，屬於正常偏多。教育局宣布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全日停課。職業訓練局亦都宣布，所有展亮技能發展中心全日停課。無線電視記者羅若安報道。咁羅若安依家就喺灣仔，咁係啦，你嗰邊嘅風大唔大呢？放聲，我哋成朝都喺中環同灣仔海旁一帶啦。咁有時呢個風呢就會好似而家咁風平浪靜啦，但係呢有陣時又會突然之間颳起大風，地下嘅雜物都會吹起晒。咁喺街上嘅市民呢就要留意住啦。嗱，交通方面呢到目前為止都係大致正常㗎，但係受到颱風影響呢，運輸署就宣布來往愉景灣同梅窩嘅渡輪服務而家都係暫停㗎。好啦，報道咁多啦，交翻俾新聞部。好啊，咁而喺內地，咁當局預計海馬今晚到聽日凌晨會喺廣東台山至徐聞一帶登陸。咁隨住海馬嘅風力增強，廣東沿岸多處都有大浪。內地氣象部門話，咁受到風暴雨帶影響，廣東南部今日同埋聽日會有暴雨。當局已經提升防風措施，又呼籲各地提防由暴雨引發嘅山泥傾瀉。而廣東沿岸2萬幾艘漁船已經回港避風。